年，歡迎收睇由我主持嘅 Evelyn Tips。咁每一年冬天咧，我都會添置好多我手頭上呢一種冷外套同埋冷衫嘅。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好怕凍嘅女仔啦，咁所以我一定要着冷衫啊、冷外套嚟保暖。咁但係點樣配襯先至可以唔會顯肥呢？就要睇下我以下嘅 tips 啦。講到冷衫咧，其實好多女孩子都會好怕着冷衫，會唔會着到好似好臃腫啊、好肥咁？因為始終冷都有佢一定嘅厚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唔會嘅，只要你選擇好似我手頭上呢件 chocolate 出嘅薄冷衫咁樣啦，即係佢又保暖啦，同埋佢又薄嘅。咁加上咧，只要你好似我而家咁樣配襯，可能將佢着喺入面，然之後出面着 overall 或者着一啲工人褲嘅話咧，就可以顯示翻你嗰個 body shape。咁樣着嘅話咧，其實就唔會臃腫，唔會肥噶啦。咁頭先咧就介紹咗冷嘅上衣可以點樣配襯，而家我就講下冷外套可以點樣襯啦。咁其實咧冷外套係非常之容易襯嘅，但係當然大家都會怕，如果冷嗰個厚度會着起咗會好似好肥好臃腫，但係其實唔會嘅，只要你裡面襯翻一啲薄身嘅衞衣，就好似我而家手頭上呢個咁樣啦，或者再加條闊褲咁樣襯，其實都會好好睇。除咗褲褲之外，亦都可以襯我而家着緊呢一種比較鬆身嘅 jeans。咁其實咁樣咧就會突顯翻你隻腳，睇落去咧就唔會咁臃腫噶啦。無論係冷嘅上衣定係冷嘅外套，希望今個冬天你都可以着得保暖同埋好 fashionable 啊！